呢條片咧就內容會比較深少少嘅，大家可能會覺得有啲吃力嘅，但係唔緊要啦。如果你覺得難嘅話，可以反覆睇多幾次啦。女性觀眾，你對呢啲咁樣嘅嘢冇興趣嘅話，唔緊要啦，陪下男朋友睇啦，佢好中意㗎。今日我哋學堂咧就集中回答一個問題。有朋友問：撈低咗個車身係咪就一定好彎嘅咧？降低車身啊，係改裝差唔多係必然做嘅動作啦，指定動作嚟嘅。咁係咪一定會令到操控提升咧？呢個問題咧可以好簡單咁樣答，就係有時會，有時未必啊。咁大家可能會好失望嘅話，噓聲四起點講咗等於冇講啦。因為呢個真係事實嚟嘅嚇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我哋好多時候咧就話降低車身，等個車唔好 roll 咁多。咁啊由個 roll 講起。究竟一個車身喺轉彎嘅時候 roll 好啊，定係唔 roll 好咧？嗱，其實 roll 同埋唔 roll 咧都有佢嘅優點同埋缺點㗎。如果你個懸掛系統咧係可以令到你個車身側咗，而嗰個車轆仍然係垂直喺地下度咧，咁就唔怕 roll 喎。但係如果你個懸掛系統係跟唔上，當你個車身 roll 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你個 camber change 啊，無論係正好負好，你同地面咧都已經唔再垂直啦，咁就會引起一個咧接觸面減少，咁嗰個抓地力咪降低咯。咁所以 roll 同埋唔 roll 咧，究竟個影響有幾大咧？就好睇你個懸掛系統係點嘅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咧就係 roll 咧的而且確咧係會令到駕駛者咧，尤其是經驗唔係咁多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呢個信心嘅問題嘅，即係一傾側咗咧，啲人會好驚，咁亦都會影響你嗰個駕駛嘅安全感，呢個心理上嘅。第三咧就係其實一個車嗰個幾何計算咧，唔係一成不變嘅。當你個車開始傾側嘅時候咧，你嘅重心就走歪咗，有一個好重要嘅位置 roll center 咧，佢亦都改變咗。再加上頭先所講嘅 camber 又喺度改變緊，咁所以咧有啲時候嗰個車身一開始 roll 咧，佢嗰個傾側性咧唔係線性嘅，而係急劇咁變壞嘅。啊，咁呢一種車咧就唔 roll 好過 roll 啦。我哋咧就最好想辦法將佢固定咗，用啲 anti-roll bar 啊或者 whatever 嘢咧。如果佢懸掛系統係個角度係咁差嘅話咧，我哋就盡量唔好俾呢種車 roll。咁講完 roll 嘅缺點咧，我哋又講下，如果唔 roll 又如何咧？唔 roll 就係咪天下無敵咧？啊，咁又唔係喎，唔 roll 都有缺點嘅喎。原來我哋轉彎嘅時候咧，個車身咧就一定會受到離心力嘅影響咧，想將個車推側噶嘛。如果我嘅車個懸掛系統咧係 set 到好硬嘅 anti-roll bar， 好硬嘅彈簧，係唔俾架車去傾側嘅。咁個情況似咩咧？就似喂你仔拱屋企個雪櫃啊，大力啲拱咧佢會冧噶嘛，係咪？咁佢未冧之前咧，如果你喺個雪櫃裏邊，你左邊一個地磅，右邊一個地磅，你試下度下佢啊嗱，你輕輕開始推個雪櫃啦，個雪櫃未反咧，其實你見到咧左右兩邊個重量咧係開始改變緊，呢個就叫做重量嘅轉移。架車如果肯 roll 咧，佢會因為嗰啲彈簧嘅伸縮咧，佢會將離心力引致嘅重量轉移咧係淡化咗嘅。如果冇咗車身嗰個 rolling 咧，你就咁一個離心力打橫推落個車身度咧，車轆兩邊所承受嘅重量咧就開始變化咯喎。外側嗰邊咧個壓力就越嚟越大啦，越嚟越重啦。內側嗰邊咧就越嚟越輕。雖然佢兩者加埋嘅力咧都係等於車身重量嘅，因為打橫嘅力咧係唔會增加咗垂直嘅力嘅，但係我哋一邊重咗一邊輕咗咧，就會出現個車胎工作性能嘅改變。因為我哋個車胎同地下之間個摩擦力咧，唔係話固定一成不變嘅，摩擦係數係咁多就咁多噶啦。你呢邊重咗，咁樣輕咗，咁啊加埋都一樣啫，唔係嘅。車胎同地面嗰個摩擦咧，同個負荷係有關係嘅。你個負荷太大，佢嗰個橡膠俾你壓實咗咧，個摩擦數會下降嘅。仲有就係你個壓力太大咧，你令到個車胎咧原本充氣嗰個壓力咧不足以支持啊，個車胎都扁咗啦，會產生變形扭曲，咁亦都會令到嗰個車胎走出嚟嘅軌跡咧係唔正常嘅。咁因此咧，如果我哋唔俾個車完全俾個車 roll 咧，我哋發覺個抓地力係下降咗喎，個車身轉彎咧嗰個極限係差咗喎。咁所以咧就要去衡量兩者個利弊，去決定點樣去設計一架車，俾唔俾佢 roll，anti-roll bar set 得幾硬，仲有個車身高同埋低，我哋應該點樣決定？
嗱，頭先我哋講過咧，有一個 terms 叫做 roll center。roll center 呢樣嘢咧，就係好主宰究竟個車轉彎嘅時候係有幾咁傾向去傾側嘅。個原理咧就係咁嘅。咩叫 roll center 咧？就係當架車受到一個離心力推個重心，離心力係作用喺重心嗰度，車就有個傾向想傾側啦。咁嘅傾側咧，因為佢經過好多關節啊，有啲彈弓啊嘛，咁佢係會喐噶嘛。咁佢點樣喐法咧？佢喐嗰個軌跡咧，其實咧佢係繞住一個中心點啊，嗰個叫做 roll center。呢個係一個虛擬嘅點嚟嘅。呢個點點樣得出嚟咧？其實係同嗰啲懸掛嘅搖臂啊、幾何角度得出嚟。離心力作用喺個重心嗰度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就想傾側啦。咁咧，佢就繞住個 roll center 去喐咯。咁因此我哋想像到，如果 roll center 越矮啊，離開個重心嘅距離越遠咧，佢想傾側嗰個趨向咧就會越大啦，因為嗰個力臂長咗啦嘛。調翻轉，如果我將嗰個 roll center 盡量調校到同個重心靠攏咧，咁基本上嗰個車係唔會 roll 喎，唔會 roll 變咩就拱個雪櫃咯嚇。咁呢兩個係當然係極限啦。我哋正常嚟講咧，架車係都會 roll 嘅，都會繞住一個roll center 去 roll 嘅。過去咧，我喺 YouTube 片裏邊或者寫專欄咧，都冇提過個 roll center 係點樣揾出嚟嘅，因為係真係比較複雜、比較抽象。但係今次因為我要解答究竟你降低嘅車身對於操控、對於個 roll 究竟係多咗定少咗咧，所以冇辦法啦。雖然有少少抽象、少少複雜咧，都要講一講嗰個 roll center 係點樣得出嚟。如果我哋要揾一個車嘅 roll center 咧，其實都唔係難得咁交關嘅啫。嗱，咁我哋睇翻佢個懸掛系統。如果係雙搖臂嘅話咧，好簡單，我哋將嗰兩條搖臂咧，將佢拉條延長線，咁佢就會交匯喺於一點嗰度啦。咁然之後再將嗰一點咧，同個轆接地嗰點咧，再拉條線，咁我哋就得出一條線。呢條線咧，如果我哋喺另外一邊轆做同樣嘅一個繪圖咧，我哋咪得出另外一條線啦。呢兩條線交叉嗰點咧，就係叫做 roll center 啦。如果我哋喺個車靜止嘅狀態之下咧，我哋唔使畫兩條線嘅，因為嗰個 roll center 會經過車嘅中間㗎嘛，所以我哋只需要畫一邊，然之後嗰條線同個中心線交界嗰點咧，就係叫做 roll center 啦。但係點解我哋要強調嗰個基本 definition 咧？一定係左邊畫一條線出嚟，右邊畫一條線出嚟，然之後將佢相交咧。個原因就係其實 roll center 呢一點咧係不斷改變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將兩邊都畫出嚟咧，先揾到一個動態嘅 roll center。尤其是當我哋嘅車真係 roll 嘅時候咧，其實個 roll center 係會走嘅，左啊、右啊、上啊、下。所以點解我哋揸車有啲時候咧，車扭少少太冇嘢喎。當個車開始喐嘅時候咧，有啲車係越喐一喐就定翻，有啲車咧就越喐越緊要，就係佢個 roll center 究竟係向邊走，係對你有利定係冇利啦。咁呢個比較進一步，我哋今次唔講住，唔好講複雜住，我哋就講翻我哋點樣揾第一個 roll center 出嚟先。咁有朋友就問啦，喂，咁我呢架唔係雙搖臂嚟嘅，我得一係麥花臣嚟喎，得一條搖臂，咁點搞啊？麥花臣一樣嘅啫。麥花臣咧，下搖臂嗰條線我哋照畫啦，上嗰條線點樣嚟咧？上嗰條線咧就係嗰個支柱頂嗰個塔頂 bearing 個平面咧，拉條線出嚟就得㗎啦。咁咧於是乎你一樣拉到兩條線，攞咗個點，攞咗點之後再同個車轆接地點，再拉一條線。咁嗰條線再同中心線得到咧，就係個 roll center。你明白咗呢個 roll center 點樣得嚟之後咧，我哋就解答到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我撈低咗個車，究竟架車係 roll 多咗定係 roll 少咗咧？如果你架車係撈低咗嘅話咧，你嗰兩條搖臂啊，即係如果係雙搖臂嘅話就兩條搖臂啦嚇。如果係麥花臣嘅話就係嗰條支柱側咗少少啦，個搖臂又喐咗少少啦。咁啊影響咗你拉出嚟嗰條線啦，亦都影響咗你嗰個 roll center 高低啊嘛。雙搖臂咧嘅車一般撈低咗咧，嗰個 roll center 咧係唔會點降低嘅。但係麥花臣咧，往往咧你撈低咗個車之後咧，係會令到嗰個下搖臂咧係改變嘅角度多咗，令到佢嗰個 roll center 咧其實係降低咗嘅。喂，我撈低咗個車，我希望個重心降低啊嚇。譬如我撈低咗個車嗰個重心啊降低咗10個 mm，
點知咧個搖臂嘅擺動令到嗰個 roll center 降低咗20mm 喎，於是乎個力臂咪長咗咯，咪更加轉彎嘅時候 roll 得緊要咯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很多人話 roll 低咗個車之後咧，轉彎嘅車仲側得緊要啊。於是乎就用條更加勁啲嘅 anti-roll bar 落去，咁結果個車又跣胎，咁啊結果越搞越禍，越搞越禍，咁結果咧就所有嘢全部還原基本步，哇架車原來仲好彎。咁梗係咧，人哋工程師真係唔係白支人工咁啊！人哋開發一架車用咗幾年時間喺賽車場都唔知試咗幾多個圈，先試到咁嘅 set up 啊嘛！啊，你如果你要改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清楚自己嗰架車嗰個性能係咩嘢啊！咁事實上咧就改裝嘅工藝咧，以往對於呢個理論咧就可能冇咁關注，好多時候改出嚟唔係咁理想。但係近啲年代咧，大家因為嗰個資訊就透明咗啦，咁大家嗰個技術水平又升高咗，好多改裝嘅供應商咧都知道啦。如果你降低咗個車身，令到你個 roll center 差咗嘅話咧，咁有啲補償嘅方法嘅，咁市面上都有得賣嘅。咁嗰啲零件咧就叫做roll center 嘅 adjustment kit 啊。其實喺個搖臂嘅和尚頭嗰度增加咗個長度咧，令到你嗰個搖臂嘅角度改變咗咧，就可以補償翻你因為降低咗車身而整低咗嗰個 roll center。而家呢啲咁樣嘅資訊咧都好流通啦，咁所以大型嘅改裝嘅車房咧，基本上都應該識得去幫你調節翻嗰個高度。所以回歸翻我哋個問題嘅起點啦，撈低咗個車究竟係好彎咗啊，定係差咗啊？個 roll 係多咗啊，定係少咗？正如我頭先講啦，係冇一個劃一嘅答案嘅。咁我呢條片最希望做得到就係大家掌握到全面嘅資訊啊！你明白自己做緊咩嘢，透過你改裝之後你嘅測試啦，透過一啲合規格嘅測量啦，咁你掌握到你嘅車個改變喺邊度，然之後根據個人嘅需要作出適當恰當嘅調節，咁咧就最理想啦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今日講咗一個玩車改車嘅一個比較複雜啲嘅理論啊！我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如果喜歡嘅話咧，可以多啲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啦，亦都可以用 Super Thanks 或者加入我哋嘅會員嚟支持我哋噶。拜拜。